Hello，我哋係 Sober Sis，你嘅人間清醒閨蜜團。好，我哋今日就要講呢個單身過聖誕。哇！我真係諗起都非常之興奮呢件事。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而家 Threads 上面係好流行講呢個聖誕出 pool 進度條嘅。冇錯。咁就係10月曖昧，11月拍拖，12月就一齊過聖誕跨年，跟住1月咧就可以等埋過新年啦，跟住2月拍埋拖情人節之後就可以分手啦。好啦，大家匯報下進度先呢度。進度係-100。我想問個負喺邊度嚟？個負係本身以為有得出，點知沒有，所以係-100。咁我應該係零嘅，我應該唔係負嘅。我從來都沒有以為過可以出。OK。所以大家對於呢個單身進度條，唔係呢個聖聖誕出 pool 進度條，條，大家認唔認同啊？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咧？其實唔係覺得聖誕係一定要出 pool 咧。咁我講下我哋兩個嘅情史先啦，因為事關呢，我哋都係拍咗非常之耐拖嘅人啦。我就係由18歲開始咧，係冇試過單身過聖誕嘅。我本人係由17歲開始冇試過單身過聖誕，今年將會係迎來成年之後第一年過單身過聖誕。耶！第一個單身有咩值得興聖誕奮？我想問。唔知啊，咁你人生乜嘢都冇體驗過啊嘛，咁今次嚟一個嶄新嘅體驗咯。我每次同 friend 講話我自己第一年成年之後單身過聖誕，佢哋都會覺得我好 drama 咯，即係心諗其實 no big deal，我完全覺得好大件事。其實我已經係心態非常之穩，我已經完全係諗好咗我嗰日咧就係瞓個覺就過㗎啦。其實呢一日，但係其實我係有同 friend 去討論，可能關於到底聖誕單身要點樣過嘅，跟住我就 realize 其實可能係真係性格嘅原因導致我咁 care 呢件事，因為你係一個 I 人，你係一個 T 人，係大家澄清翻嚟，呢個係佢嘅 MBTI。 INTP。我係 ENFJ，咁所以我覺得 E 人同埋 F 人係特別 care 呢樣嘢咯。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嘅，請喺 comment 話俾我知，唔該。話俾我知 I'm not alone，OK？ 唔係，即係其實本人咧一路以嚟都係並不是一個好有儀式感嘅人嚟，我係唔係好過任何節日嘅，基本上我會 dress up 咯，我會對於我嘅 outfit 係非常之有要求啦。但係除此之外，做啲乜嘢活動咧，我其實係冇要求嘅。我唯一一個要求就係要着到一套靚衫，同埋影到一輯靚相。咁我就已經 OK， 我就已經可以完咗嗰個節日噶啦。正如我而家咁樣 OK， 我而家今日非常之有儀式感嘅呢個冬季嘅打扮 OK， 俾大家俾鏡頭 show 一 show 先。好啦，咁每咧一日都好似聖誕樹。其實我每一日都係一個極度浮誇嘅裝扮 for no reason。唔係咁，所以呢個已經滿足咗我嘅儀式感咯，所以我唔需要特登去揾嘢做咯。但我自己本人呢，我係好有儀式感嘅。無論我之前拍拖嘅時候，其實我每個月都會同我男朋友，即係個性嘅男朋友有一個 fancy date。我係要求每一個月我哋都要有一日係 dress up， 大家一齊 dress up， 然之後去一個可能 fancy 少少嘅 restaurant 食個飯 ，after 就一定要去 bar 度飲個嘢，跟住再去可能睇下海咁樣，跟住就先翻屋企咯。咁我想問佢係樂於做呢件事，定係其實佢純粹係陪你做？佢本人都好想做，定係佢係為咗陪你，所以無從稽考嘅其實。冇話無從稽考咁，你睇得出佢有幾興奮㗎嘛？即係佢興奮程咁當然興度。奮程度一定係，因為中間重點嘅過程係影相嗰 part 係我興奮啊嘛。咁但係你話其實佢係咪？我諗佢最開心應該係做完呢扎嘢之後翻屋企嗰個 step 咯。咁其實呢個 step 唔需要做呢堆嘢都可以要得到㗎，因為你需要我心係一個情愉悅。即係我心情愉悅，咁我表現良好咁，咁佢咪興奮咯，唔係咩？我覺得最興奮佢係嗰 part 咯，講真。但係 Okay 我覺得前面嗰 part 佢有冇唔開心都唔會嘅，咁你可能 from 呢一日你哋會傾多啲偈，咁即係你哋好似又深入了解咗咁樣，即係雖然最後都分咗手，所以證明呢件事其實冇有太大作用。好啦，我呢個咁有儀式感嘅裝扮咧，我要除咗佢啦，因為我好熱而家。Okay. 我覺得我哋可以講下咯，而家現象點解會有呢一樣嘢？即係點解啲人會咁 care 呢樣嘢？到底係乜嘢性格嘅人，或者係點樣嘅人，其實會咁 care 咯？因為我同 friend 其實有傾過，就係我身邊嘅朋友咧，其實我哋都開始有呢個聖誕焦慮症咯，即係單身聖誕焦慮症。我唔知大家有冇呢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差唔多到聖誕，我就會開始幻想個畫面就係哇個粉紅泡泡，跟住個個出晒 pool，跟住情侶一對對，然之後我自己一個，跟住我就會覺得好 panic 啦。跟住真係而家其實講緊只係11月中咯。咁你仲要 panic 多1.5個月喎？阿波呢件事，所以就發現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呢一個問題咧？即係我係會有呢個問題，即係我會開始諗死啦！我聖誕節要做啲咩？即係聖誕節我唔想自己一個過，跟住我就開始約緊 friend 啦。我已經係 plan 緊。老實講，我係已經 plan 緊我聖誕節要做咩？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咧？我都想知喎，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係咪得我一個係咁早 plan 呢樣嘢咧？
其實我都會 plan 嘅，我往年嘅聖誕節我都係會 plan。不如我分享下我一個一個 I 人加 T 人我嘅聖誕節係點樣過㗎啦。我記憶中我有拍拖嘅聖誕節呢，就通常都係我喺屋企煮嘢食嘅，因為費事出去食啦，一來好貴啦，同埋好戇。即係我覺得要特登俾呢個錢出去食，同埋二來都係我少數可能一年極少數會煮嘢食時候啦，咁然後我就會喺屋企煮嘢食啦。我記得我有一年呢，我係有拍拖，應該係因為我嗰陣時嘅男朋友飛咗，唔知同屋企人去旅行定乜嘢，跟住所以我都係同 friend 過，跟住我就叫個 friend 嚟屋企煮嘢食咁樣咯。所以你話我咪好 care？你知有啲人會好 care 話啊，你男朋友聖誕節唔好去旅行，你一定要留喺香港咁樣。講真，我又唔會，我又唔 care，即係我咪自己揾嘢做咯。其實我而家諗翻，其實我單身過咗好多年，因為我一直同我之前男朋友 long 啲。咁你聖誕節冇飛去咩？我未飛得啊，即係可能係喎，因為你未完 Sam 噶嘛嗰陣，我可能係聖誕完咗飛啦，或者可能係真係1月頭先飛咯。咁所以咪你其實都係單身過緊，你同單身有咩分別啫？其實我諗一諗又係，但係你唔係你 mentally 有 support 嘅，即係可能。咁你會做啲咩 long 啲嘅時候？同 friend 玩咯。咁有咩分別？所以其實我單身過咗好多年。你完全喺度打倒自己，你做乜嘢？我覺得係因為 mentally，其實我係需要一個 mental support rather than physical， 但係其實都真係冇分別咯。唔係啊，有分別㗎，即係我覺得我 mentally 你冇得冠冕堂皇先，你人在蘭桂坊，跟住喺度話我心係我英國的男朋友。唔係咁，我去蘭桂坊同 friend 飲嘢啫嘛，你感受節日氣氛。喂，蘭桂坊一定要識男仔嘅咩？大家講。我冇話你識男仔，我都可以心係佢嘅。唔可以嘅咩？我去蘭桂坊都係心係男朋友，唔可以咩？我唔知講咩，我身為一個 T 人完全不理解咩心態。大家請發表下意見。我唔明白個問題咩？咁我同我嗰陣個男朋友 long 啲，咁我要同我啲 friend 玩，咁但係我心係佢，即係我會好掛住佢，咁但係我個人都需要出街㗎。咁所以你 in essence，你同你而家過嘅聖誕節冇分別，你都係會做一樣嘅活動，就係同 friend 去玩。所以其實係冇分別。OK，所以但我 no big deal。唔係，但係我覺得我係 mentally 需要被滋潤咯。我覺得我而家係 mentally 缺乏滋潤，但係我 physically 都缺乏滋潤。好 dead 咯，聽到我真係好 dead。其實冇好 dead 咯，算啦都係。我同埋咧，就算我係有拍拖咧，我通常我都會約一大班 friend 一齊玩。我都係 prefer 一大班。會 couple 咁樣，跟住一齊去某個人屋企玩咁樣。因為我聖誕節我係中意多人，我唔中意淨係兩個人。我會 prefer 可能兩個人食個飯，但係之後一齊咯。即係點樣 at the end 都一大班人過。我係偏中意一大班人。咁即係所以 I 人同 E 人都中意一大班人過。係啊。冇理由我哋唔可以以偏概全吧？我冇好需要好有儀式感，我純粹就係約咗班 friend 出去玩就得咯，我唔會搞呢搞路咯，冇搞咁多花神。講開又講咧，今年聖誕節我希望可以搞到一個聖誕 party。冇錯，我哋聯合嘅搞一個聖誕 party，我哋諗住，我哋而家再次呼籲咧，所有高質單身男女，如果想認識我哋啦，或者咧想認識其他高質嘅人士咧，就可以聯絡我哋啦，因為我哋想搞到一個好玩嘅聖誕 party。我覺得呢一個算係我今年第一年叫做成年單身過聖誕，我都幾想做嘅一樣嘢咯。因為我唔想大家咧覺得臨聖誕節啦，所以要出鋪，跟住就夾硬出咗個鋪。咁你夾硬出，其實你係咪真係中意佢呢樣嘢？喂，好容易你就知道，其實你只係因為受到氛圍嘅影響㗎嘛。我唔想呢件事發生，所以 that's why 我就決定咗我哋要單身過。你同緊你自己講。嗱，我哋仲有一樣嘢我想做，又立 flag 係咪？冇錯，又立 flag 啦，好煩。喺鏡頭面前勾個手指尾先。嗱嚇，呢條友千祈唔好喺聖誕節前出鋪。我點同你勾先？嗱，先例日 IGDM 為證嚇，我哋先例日先立完個 flag。咧，熟啦，開始。閨蜜就係咁假咯，就係咁假。唔係咁，其實關鍵時刻就係你要抌低我，真係。唔係冇咯，我對你人格好失望。我冇咯，勾啦，我覺得我應該唔會出嘅，我覺得我唔會嘅，我覺得咯。難講我唔知，我覺得我應該唔會。總之就我希望可以過一個好 meaningful 嘅單身聖誕節。even 係單身，我都一定要好開心。呢個係我嘅 purpose。因為對我嚟講，我係一個 E 人同 F 人咧，我覺得單身如果自己一個喺屋企，我係會唔開心咯。講真，即係你開唔開心呢啲嘢都係你自己心態嘅啫。你覺得開心咪開心咯。我嘅開心。咁你講真，你拍緊拖都可以係唔開心嘅啫。你個聖誕係咪先？如果你真係單身過聖誕，而家好多人唔知係咪真實個個都咁諗，但係事實上就係我譬如睇 Fresh 個個都講緊話，好擔心話單身過聖誕啊，見到街上
上情侶一對對啊，好唔開心。咁但係其實你講得好啱，就係個心態咯。拍拖係咪代表你開心？你單身係咪代表唔開心？其實唔一定。咁但係有好多人可能就默認為拍拖過聖誕就係開心。咁但係事實就係，如果你係一個 toxic relationship 入邊，其實你單身過可能仲開心過你拍拖。冇錯，成日都覺得友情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堅固過愛情嘅。你諗下，我哋好多人生 ups and downs，其實我哋都係有陪住大家去度過啦，同埋有時即係可能反而你溝通上啊、傾偈上都可能仲冇咁多避忌咯。同埋我覺得 from 我哋兩個拍長拖嘅人嘅 experience 嚟講，就係 even 你覺得嗰樣嘢堅毅到你以為佢唔會有一日 end，但係當你有一日 end 嘅時候，你就諗翻起愛情係真係喺好多嘢面前，其實佢都不值一提。無論係你成長嘅性格上嘅改變啊、金錢上嘅嘢啊、生活上嘅不便啊，即係所有嘢，其實愛情真係唔係咁容易可以 get through 到嘅嘢咯。所以我成日都覺得維係一啲由細到大識嘅朋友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呢一樣嘢。我就算以前拍緊拖，即係同我6年嘅男朋友，因為我覺得佢係身邊係偏少 friend 嘅，跟住我成日都同佢講話，我成日都同佢講話，你快啲揾翻多啲你啲 friend 啦。我覺得友誼係要 keep 嘅，係你要 make 一個 effort，真係要 make effort，你 actively 去 make effort 去 keep，尤其是係男仔咧，我覺得男仔咧係好唔擅長去維係佢哋嘅 friendship 啦，同埋亦都就算佢哋可能約到出嚟啦，亦都唔會 deep talk 啊，閒時又唔會 WhatsApp 下大家做緊咩啦，跟住大家又唔 po IG story 啦，咁你唔 po IG story 又唔知大家做緊啲咩，咁其實你咁樣長久落去就係會淡咗咯。縱使可能你話中學同學，你中學嘅時候好 friend，但係你隔咗咁多年，真係呢一啲係你要去 keep 住先至會喺你生命裡面維持到嘅關係咯。That's why 我就算我唔係成日會同啲 friend 傾偈嘅人，但係我真係我間唔時我都一定會主動約大家出嚟。係啊，我都認同就係人越大咧，你 relationship 係真係要 make effort 去明清啦，因為唔同好似以前細個你翻學放學咧，日日都見到，日日都見你，自然個關係好。咁但係可能真係你人越大咧，你越多自己嘅事要忙。其實有陣時我都會喺度諗，可能以前你哋話 best friend 嘅人，到底而家仲係咪你 best friend 咧？咁但係 even 未必係 best friend。其實成件事聽落有啲 sad，但係 even 我會覺得我哋未必係 physically best friend，即係我有一個 best friend 係喺澳洲嘅。咁但係呢時我會知道，可能我同佢心態上，或者我一定係想佢好，佢一定係想我好。其實呢件事已經好夠咯。都係 back to 個主題啦，就係其實你單身過聖誕未必係一件好 shit 嘅事嚟嘅，即係都唔需要咁 desperately 咁樣係咁，因為你聖誕節想拍拖而拍拖。我希望真係拍拖去揾到一個啱嘅人先去拍拖。你身邊亦都會有啲單身嘅朋友咁啊，一定咁你冇可能你咁多朋友全部都拍緊拖咁慘，我覺得應該唔會吧。所以我哋再一次招募大家，如果你自認為自己係高質或者靚或者有才華或者有學識或者有腦嘅人，都可以歡迎 DM 我哋，因為我哋就諗住搞一個單身嘅聖誕 party。係啦，亦都可以掹埋你身邊嘅單身嘅 friend 一齊嚟參加。如果你唔想自己一個嚟咁尷尬，就可以你都可以成群結隊咁樣。咁如果有好多人點算？我哋係咪要審查下啲人啊？我審查就真係我自肥噶啦。審查就第一係先到先得啦，第二都審查咯。其實唔會有咁多人。我諗到有100個人報名先，唔好對自己咁有信心。真係做人設計有自信。好啦，咁我哋玩啲咩好呢？我哋 brainstorm 下我哋呢個聖誕 party 玩咩好？我覺得全部一定要係單身，我唔會俾 couple 參加咯。你唔使再強調我問緊你玩乜嘢？我唔係問緊要邊個？唔知啊，玩啲曖昧小遊戲啊咁樣。你話我哋喺呢個寒冷嘅冬日增添大家嘅一份窩心嘅感覺。但我希望唔好飲咁醉咯，大家。但我希望大家 have fun 咯。其實你醉唔醉都好啊，你唔好喺度嘔咯。你唔好喺度嘔到我全場都係，我會好嬲啦。本人嘅酒品非常好，所以唔使擔心。我係佢瞓覺，飲咗就瞓覺。你呢？喊咯，瞓覺。唔係，因為我每次都瞓着咗，所以我見唔到你飲醉咗做咩。因為其實我好似冇乜點飲醉過，我冇喺你面前飲醉過。有嘅。我諗我哋程度相當，可能我去到60成嘅時候我就會瞓着咯。你去到60成，可能我係40成咁，我唔知。係咯。但我好似好少醉嘅，我本人係知道自己差唔多就唔飲啦。我都希望我哋呢一個聖誕新年唔好飲咁多酒咯，我覺得我哋要越嚟越邁向呢個健康人生，同埋成日都好想宣揚一樣嘢，就係我哋唔需要酒精都可以玩到好開心。好啊。希望我哋可以做到呢件事。冇人會上嚟咯。唔係咁，你哋要飲啊，你哋飲咯，我飲少啲咯。所以再次強調一次，我哋個 party 係可以飲酒嘅，我哋係會有飲酒嘅環節嘅，係佢本人唔飲啫，唔關我哋事。咪飲酒咁，我覺得係分嘅成件事。OK，係嘛？咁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參加嘅話，就記得 DM 我哋啦。高質單身人士，高質 DM Soberseas 呢個 account，因為我哋本人嘅 account 咧比較多 message，真係有機會 miss 咗。但係大家記得 DM 我哋會將嗰條 link 翻喺 info box 嗰度。咩 link？我哋咪整個 Google Form 㗎。
唔係 DM 嘅 link。 DM s o OK， l a r 嘅 OK IG 嘅 link， OK，我哋會擺翻喺 info box，咁就記得好啦 DM 我哋啦。期待見到你哋。好啦，咁就祝大家有一個非常之幸福美滿開心嘅聖誕節啦！無論你係有拍拖定係冇拍拖咧，都可以覺得非常之開心，係咯。咁好啦，我我哋哋期待我哋喺呢個聖誕 party 會見到大家。如果大家有啲咩 idea 都可以 DM 同我哋講。覺得最近大家有冇玩到啲咩好好玩嘅遊戲，想 suggest 俾我哋喺呢個 party 度？我好想玩狼人殺啊！我有腦嘅人同我玩狼人殺係咯。喂，真係喎！如果你中意狼人殺，快啲 DM 我哋。最近因為我哋真係非好常中意玩之手痕同埋口痕。我真係好中意做戲，我唔係講笑。我係本人係好中意鬧交，我係唔係做戲派，我係好中意鬧交派。講大話咯，我好中意講大話咯，即係我好中意扮狼人咯。演技人演技型技派換㗎，係你有冇人中意玩劇本殺都可以 DM 我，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做戲，長期戲很多。完全個人勁 dry。我好明顯就係個邏輯派玩家，OK，我係鬧交型玩家。好，所以我哋嘅聖誕 party 一定會玩嘅就係狼人殺。冇錯大家如果有興趣就快啲 DM 我哋。 OK，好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好，期待見到大家，耶！拜拜。